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呢個嘅孩童奉獻禮。今朝早咧，我哋有鍾志倫夫婦將佢嘅兒子奕康帶嚟到去奉獻俾神。我想請佢哋夫婦帶佢哋嘅小朋友上嚟，好冇？孩童奉獻咧就唔係嬰兒受浸，孩童奉獻咧亦都唔係過契。孩童奉獻咧就係我哋承認咧，就每一個生命都係由神而嚟嘅，係神俾父母一份好寶貴嘅一份嘅禮物，亦都係神對教會呢個嘅大家庭嘅一份嘅禮物。主亦都話讓小朋友去到佢嗰度，唔好禁止佢哋，因為天國係正係咁樣嘅人。孩童奉獻嘅嗰個意義咧，就係咧我哋將一個嘅孩童帶到去天父嘅面前，為嗰個嘅孩童嚟到去祈禱，求神嚟到去賜福俾佢，亦都求神嚟到去引導佢嚟到去認識呢個聖經嘅真理，成為一個敬畏神嘅一個人，亦都成為一個正直有智慧嘅一個嘅人。咁我哋會為佢嚟到去祈禱，求神咧喺呢個世代裏邊嚟到去使用佢，亦都發揮佢嘅嗰個嘅潛質同埋嗰個恩賜，成為其他嘅人，成為教會，亦都成為嗰個嘅社會裏邊一個祝福。咁我哋都知道咧，孩童奉獻咧，亦都表示咧就係父母喺神嘅面前對佢哋嘅兒女有咁樣嘅一個期望，一種喺神嘅面前嘅一個心願，係佢哋夫婦二人喺教養佢哋嘅仔女上邊嘅一個方向。如果對教會嘅弟兄姊妹嚟講咧，我哋明白呢個嘅任務係好艱巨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唔係父母可以獨力嚟到去承擔嘅，因為我哋係同一個身體，我哋都會承諾嚟到協助我哋嘅弟兄姊妹啦，即係父母啦，係達成呢個嘅心願，即係透過我哋嘅侍奉，透過我哋嘅教導，透過我哋喺教會裏面嘅嗰個服侍，將真理嚟到去教導嗰個嘅孩童喺生活上面有好嘅見證，我哋喺生活上面有好嘅見證嚟到去成為佢嘅嗰個榜樣。咁所以咧，孩童奉獻咧唔係一個一勞永逸嘅一個嘅禮儀嚟嘅，我哋要知道，唔係祈完禱咁就搞掂。相反係表達咧，就係父母一個好認真嘅一個態度，喺教養兒女嘅上面嘅嗰個決心，亦都係兩夫妻一齊嚟到去同心嘅一個方向嚟嘅。而對我哋在座每一個人嚟講咧，呢個唔單止係呢個家庭裏邊嘅事，亦都提醒我哋喺神家裏邊，我哋對呢個嘅孩童嗰個愛護，同埋對呢個孩童嘅嗰個責任。跟住落嚟咧，我會請咧就係鍾志倫夫婦嚟到去分享下咧，就係對呢個嘅小朋友嘅嗰個嘅期望啦。OK， 為佢哋對嗰個心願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哋嚟咗加拿大2年，我哋好蒙恩啦，我哋頭1個月到埗之後，就有機會去加入 SCAC 嘅大家庭。我哋得到好多教友同埋牧者嘅支持同埋鼓勵啦。阿 Jack 佢就係我哋真係天使嘅禮物嚟嘅，因為佢俾我哋一家5口嚟到加拿大啦。咁其實佢同2個哥哥嘅年紀係相差都比較遠嘅。咁而喺移民嘅道路當中，佢就係我哋最大嘅動力。所以我真係覺得個感受好深。咁好感謝神啦，賜個阿 Jack 俾我哋啦。我想藉住呢個嘅今次嘅奉獻禮，就係將 Jack 交託俾主，求聖靈進入阿 Jack 嘅當中，幫助佢打好信仰嘅根基。正如箴言22章第6節經常記着說，就係教導孩童，使他走當行的道，就是道路也不偏離。即使道路他也不偏離。我哋想藉住呢次嘅奉獻禮咧，就將聖靈去求聖靈去賜予阿 Jack 有更加穩固嘅信仰根基。咁好感謝神一路咁樣帶領住我哋全家人移民過嚟加拿大啦。
咁亦都好感謝呢個教會一個屬靈嘅大家庭，佢俾咗我哋真係一份好大、好大、好緊要、好重要嘅支持啦。希望喺主裏慢慢咁樣長大，成為一個祝福。多謝大家。跟住落嚟咧，我會有啲嘅問題咧嚟到去問父母嘅，咁我亦都會咧有一個嘅問題嚟到去問呢個嘅會眾嘅。首先你企埋啲啦。OK， 你哋係咪明白嬰孩奉獻嘅嗰個嘅意義？明白。你哋係咪願意經常嘅為到奕匡嚟到去祈禱，求神嚟到去幫助佢喺真理上面嚟到去成長？願意。你哋係咪願意委身信靠住神嘅恩典，當佢成長嘅時候，盡力嚟到去帶領佢相信主耶穌，使佢嚟到去成為耶穌基督嘅嗰個門徒？願意。你哋係咪願意從小嘅嚟到去訓練？同阿奕匡至少嘅就訓練同埋教導佢嚟到去認識呢個嘅真理，令佢嚟到去侍奉神，嚟到去見證神同埋榮耀神。我們願意。你係咪願意以身作則喺生活上邊嚟到去作美好嘅榜樣，過敬畏神嘅生活，作奕匡嘅信心嘅榜樣？我們願意。跟住咧，我想會眾起立，我會問會眾一條嘅問題。你哋係咪願意喺侍孫嘅大家庭裏邊愛護鍾奕匡，用聖經嘅説話嚟到去教導佢，喺信心同埋行為上邊作佢嘅榜樣，引導佢喺主裏邊嚟到佢成長？如果你願意嘅，請你哋講，我哋願意。我哋願意。跟住咧，我會為奕匡為到父母嚟到去祈禱。出最多，我哋多謝你恩典，因為生命係你賞賜嘅。我哋為到你將奕匡帶嚟呢個世界，我哋嚟向神感恩。主，我哋多謝你嘅恩典，我哋都為着佢未來嘅一生，我哋一齊同心嘅嚟到去禱告。求主你繼續嘅嚟到去引領佢，讓佢喺佢嗰個嘅人生嘅路上邊，佢可以嚟到去經歷你，可以嚟到去相信認識你，嚟到去接受你作為佢生命嘅嗰個救主。求主你都係繼續嘅嚟到去模造佢嘅人生，讓佢嘅生命嚟到去成為呢一個嘅世界，成為教會，成為屬你子民嘅一個嘅祝福。主，懇求你嚟到去賜佢有足夠嘅恩典，讓佢喺佢一生裏邊，佢嚟到去遵行天父嘅嗰個嘅心意，作一個敬畏神嘅一個嘅人。主，我哋都為到鍾志倫夫婦嚟到去祈禱，求主你都係同樣俾佢哋夫婦有足夠嘅恩典，讓佢哋喺奕匡佢成長嘅時候，都繼續嘅嚟到去引領佢嚟到去認識耶穌基督嘅真理，讓佢哋夫婦二人嚟到去成為一個榜樣，以至到當奕匡嚟到佢成長嘅時候，佢可以嚟到去有呢個嘅信心，繼續嘅嚟到去與主嚟到去同行。我哋都為著我哋在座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嚟到去祈禱，我哋作為一家嘅人，我哋一齊嘅嚟到去支持呢個家庭，嚟到去教導奕匡嚟到去成長。我哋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喺呢個家庭裏邊，我哋彼此嘅嚟到去相愛，我哋互相嘅嚟到去勉勵，我哋都求你讓我哋彼此嘅嚟到去守望，我哋祈禱奉耶穌嘅聖名。